中途休息站啊。係。有個湖。係啊，休息站附近咧嗰度有個湖。再前面嗰度仲有個湖啊。係啊，好似好靚下喎。直情係好靚啦，好舒服喺度，又好靜喎。係啦，村莊啲環境就冇得定嘅啫。你睇到山嗰啲樹嗰邊舒服啊，光色嘅。好吸引你喎。呢個環境咁靚，睇人村莊。接埋村莊，睇人村莊。